呢度就係呢個 Local Walk 嘅入口。頭先食嘢嗰邊咧就係雲村啦，有啲商鋪原來喺出邊嘅。上邊就係 Local 嚟啦，起好晒啦，已經係二樓嚟㗎啦。呢度最吸引咧就係食雲村啦，呢個 Local Walk。呢度就係 Local Walk。入去 right edge to adjust exposure。哦，呢度就係 Local Walk 啦。商場呢個位啦，原來呢側邊咧就係個 lobby 嘅入口嚟㗎啦，已經係出咗嚟就有其他鋪頭啦，同埋咧就係入去嗰個屋苑範圍㗎啦。過去一陣間再過去，呢度就係屋苑嘅入邊啦。呢個細三房嗰個就好特別嘅，乾濕分離嘅有個。呢個446嘅兩房啊，開放式廚房。望咧就望公屋啊，呢度啊。先，跟住有間細房。哇！呢間房真係靚喎。呢個係廚房。好闊喎！哇！呢間房嘅綠地玻璃靚啊！哇！你排緊片，我埋翻嚟喺度嘈。唔緊要，你加埋啲音效好啊。好啦，呢個係490幾啊。梗廚名廁，呢個最大啦，呢個最靚嘅呢個兩房。名廁梗廚啊，呢個有個工作平台喺度啦。名廁。呢個房咧，主人房就爭少少啊，主人房就嗰個 setting 啊，不過就望內院嘅。呢個就一座 G 室啦，就係一房。呢個係開放式廚房。望個景咧，望翻嗰邊係嗰啲農莊嚟嘅，嗰度有啲農莊。望翻健身嗰邊應該。呢個廁所就兩邊出入口嘅。睡房都係望出邊定外邊嘅。門口就有齊晒啲鞋櫃啊等等嗰啲嘢。呢個一座 dock 室啊，細兩房383。不過就困少少個樓景啊，呢個不過望翻自己屋苑有少少內園啦。浴室都係黑廁，呢度有間細啲嘅房，跟住咧亦都有間大少少嘅房，都係望翻呢個。不過好在咧，呢個就冇工作平台嘅，慳翻啲。383尺。呢度係向西嘅。